最新消息，2024年嘅 CPP 好似有好多改變，仲話退休金要供2份添。哇！咁啲打工仔咪好金。如果你想知道呢啲嘢有咩影響，你快啲睇埋呢條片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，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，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、保險投資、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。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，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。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嘅理財頻道。你好，我係 Kinson， 我係 Edmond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不過多謝你哋一直嘅支持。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最新2024年加拿大 CPP 嘅重大改變，退休金竟然供2份添。喺呢個 video 裏邊咧，我哋會重溫 CPP 係啲咩嚟啦，解釋 CPP 2024年有啲咩改變，對你有啲咩影響，同埋咧分析單靠加拿大政府嘅福利夠唔夠我哋退休呢？同埋我會俾5個秘技你，係除咗 CPP 之外，點樣可以令到你有一個更加保障你嘅退休生活。嗱，我哋之前咧就做過一條片咧，就專係解釋乜嘢係 CPP 咯。咁同而家咧同大家重溫一下乜嘢係 CPP 先啦。CPP 咧其實咧就係喺加拿大裏邊18歲以上，年薪翻工超過3500蚊嘅人士咧，就需要開始去供呢個 CPP 噶啦。咁而 CPP 嘅供法咧就係僱主同埋僱員咧係大家攤分咁每人供一半嘅喎。嗱，如果你係自僱嘅話咧，就要供晒2份，僱主同埋僱員都要供晒啦，即係供 double 啦。OK， 呢一個咧就類似咧香港咧嘅 MPF 咁樣樣嘅。而第三點咧就係你 CPP 供入去嘅錢咧就唔係交咗個稅喎，其實係喺你退休嘅時候咧可以攞翻出嚟使嘅喎，係俾你一個退休金嚟嘅。咁咧年滿60歲之後咧，你就最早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呢筆錢出去用噶啦。咁咧如果你75歲以上仲做緊嘢咧，都唔需要供 CPP 噶咯。咁點樣係計算嘅方法咧？其實咧佢係一個最低嘅收入同最高收入咧中間嗰部分咧，你係需要供 CPP 嘅。咁咧其實最低嘅限額咧就係話嗰個叫做 Basic Exemption Amount 咧就係3500蚊啦。咁2024年 CPP 嘅可報退休金收入嘅上限由2023年嘅66600蚊增加到68500蚊，總共嘅供款嘅 percentage 咧就係11.9%。如果你打工嘅朋友咧，即係話僱主要俾5.95%，你要俾5.95%，總共就係11.9% 啦。咁呢個 CPP Enhancement 咧，其實咧早喺2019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實施緊㗎咯。咁其實呢樣嘢係點樣運作嘅咧？就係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其實僱主同埋僱員咧，大家嗰陣時候就只係 contribute 4.95% 佢嘅年薪入去呢個 CPP 嘅 program 度嘅。咁但係呢個 CPP 嘅 enhancement 咧，就係想我哋擺多少少去我哋自己嘅 CPP 度。咁所以咧喺2023年嘅時候，隨住每年嘅遞增咧，僱主同埋僱員咧都係擺緊5.95%佢哋嘅每年嘅年薪喺個 CPP 嗰度啦。即係咧，總共咧，大家係擺咗11.9% 去你哋嘅 CPP 度嘅喎。咁 CPP 咧係應有福利嚟啦。咁其實你一生人供幾多 CPP 嘅時候咧，係會影響咗你將來係攞到幾多福利嘅喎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如果你供款嘅時間係越長，或者係會越多，咁你將來攞嘅錢咧，亦都係會越多嘅喎。咁詳細咧，你可以睇翻我哋上面呢條片嘅。咁喺2024年裏邊嘅時候，到底有啲咩咁重大嘅變化咧？喺 CPP 嚟講，嗱 CPP 咧喺2024年開始嘅時候咧，就會係複雜咗，而且咧對於中產嘅人士嚟講咧，係會有最大嘅影響嘅喎。嗱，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僱主僱員大家都要俾5.95% 嘅 CPP 之外咧，CPP 係有而家叫做 CPP2，就係有第2浸嘅 contribution 落去個 CPP 度咯。而 so far 咧呢一個 CPP2 咧，係會喺呢一個2024同埋2025年嘅時候實施啦。而家公布咗嘅就係，而且喺2024 1月1號嘅時候咧，你應該會喺你糧單度見到呢一個 CPP2 嘅 contribution 噶啦。嗱，咁喺
19年開始嗰個 CPP enhancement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叫佢做稱之為 CPP One 啦。OK， 咁咧我哋喺2024年嘅時候咧，嗰個pensionable earning 咧就係去到68,500蚊咧，嗰個就係第一浸啦。OK， 咁而家2024年講緊第二浸 CPP Two 呢一樣嘢咧，嗰個maximum pensionable earning 咧就加咗個 additional 嗰個字喺前面咧，就叫 AYMPE 啦。OK， 咁咧就去到73,200蚊，咁咧嗰個difference 由第二浸同埋第一浸嗰度嗰幾千蚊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要俾多4%嘅。咁喺2024年嚟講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供款咧，僱主同埋僱員咧，每人都要供多大概係188蚊度嘅。譬如話，如果我哋嘅收入係唔超過68,500蚊嘅話咧，咁我哋淨係需要俾第一浸嘅啫，就唔需要俾第二浸嘅 CPP 㗎。如果假設我2024年嘅收入係7萬蚊嘅總共，咁即係話我收入咧就介乎於 CPP One 嘅 maximum pensionable earning 同埋 CPP Two 嘅 maximum pensionable earning 啦。其實嗰個 difference 咧就係大概1,500蚊到啦。咁如果1,500蚊嘅4%，咁即係話我要俾 CPP Two 咧就係60蚊嘅。咁亦都相反地嚟講啦，如果我嘅收入咧係介乎於73,200蚊或者以上嘅時候咧，咁我就 CPP One 同埋 CPP Two 咧都係需要俾嘅。咁而僱主同僱員咧每一方面咧5.95% 嚟講嘅時候咧，就會大概係4,155蚊。咁其實咧比起以前嗰個 CPP One 嘅時候咧，係多咗300蚊一年嘅啫。OK， 咁我補充多一點，喺2025年嘅時候咧，其實呢一個我哋頭先講嘅 AYMPE 咧，其實已經升到去79,400蚊，亦即係話僱主同僱員咧每一方面咧都要俾多380蚊嘅咯噃。咁有冇啲咩辦法係俾少啲呢個 CPP 嘅 contribution 咧？咁其實簡單嚟講係冇嘅，因為佢唔似好似 RSP 供款咁樣咧，你擺咗啲 RSP 嘅 contribution 落去就減低你嘅收入，有錢退翻嚟喎。咁 CPP 就唔係咁樣 work out 法嘅。咁其實點解政府每年都要加個 CPP 嘅供款額咧？嗱，如果我哋去理解 CPP 係點 work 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由而家供緊嘅人係去俾而家收緊退休金嘅人。其實簡單嚟講啦，我哋都知道係有呢個 baby boomer 呢個問題啦，嬰兒潮出生問題啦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就係話退休嘅人士咧係多過而家供款人士嘅。咁所以點解我哋每年都要係再供多啲俾而家呢班退休嘅人士啦？嗱，同埋其實而家最近咧都有個 debate 咧，就係話其實每一個省佢原先 agree 咗去參加呢一個嘅 CPP 計劃啦。咁但係其實佢亦都有個 debate 就係話啲省份係可以同呢個計劃脫鈎嘅喎。如果真係有一個省或者多過一個省去脫鈎離開 CPP 呢個計劃嘅時候，咁 CPP 個 pool 真係冇咗一大嚿錢嘅喎。其實係啊 Edmond 其實咧你諗翻就係話，如果今日一個省話我要脫鈎啦，我攞翻一筆錢嘅時候咧，咁你相對嚟講真係少咗啦。咁即係話大家喺共同裏面分到嗰筆錢咧，就會少咗好多咯喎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冇人知。咁幾多個省會脫鈎，幾多個省會攞翻俾自己咧？會唔會影響到我哋自己本身嘅 CPP 咧？我係冇人知嘅，但係一定係會有影響喺裏邊咯。亦都咁講嘅，即係譬如話我哋喺某個省度可能做嘢啊，揾錢嘅生涯啦，係住喺一個省，但係退休咧可能去咗另外一個省嘅時候，咁啲 CPP 個退休金亦都好難去計啦。同埋我自己會覺得咧 CPP 咧裏邊有一個即係小問題啦。咁通常我哋話我哋供咗啲錢落喺 CPP 度嘅時候，就好似儲緊錢咁啦，或者可能每年我供幾千蚊咁樣，每年有一個 interest 咁樣，咪一路可能襟行上去咁樣咯。但係其實要諗翻 CPP 佢做法，其實就係你有部分嘅錢咧，其實係俾咗而家嘅人嘅。嗱，譬如我用一個簡單嘅數字嚟講啦，如果譬如話你每年要俾6000幾蚊喺呢個 CPP 裏邊嘅時候，可能有3000蚊即刻俾而家當時用緊嘅人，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呢3000蚊係冇做過投資，冇增長過。咁其實你筆錢相對嚟講係增長得慢咗好多嘅。哇，堅神啊！咁即係其實真係單靠政府，首先第一就唔知夠唔夠錢去退休啦。第二其實有冇 CPP program 都係一個問題添喎。原來係啊 Edmond 嗱，你講翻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就記得我睇過你呢條片啦。
咁其實加拿大政府咧，其實針對國民咧係有4種嘅退休嘅福利嘅喎。嗱，第一個就係 OAS 啦，咁咧如果你係要住滿40年嘅時候，就會攞足佢100% 嘅福利，大概係700零蚊左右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 CPP 嘅福利啦，我哋今日都講過啦。咁你其實都 depends on 你退休嘅時候會攞幾多錢啦。咁大概係由600零蚊到1000零蚊左右啦，CPP 呢個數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政府俾你嗰個 RSP 個儲蓄計劃啦。咁你攞翻出嚟嘅時候咧，亦都係當翻你嘅收入要打稅嘅喎。咁最尾咧就係叫 Guarantee Income Supplement（GIS Income） 啦。咁但係咧攞到呢個條件嘅人咧，係其實係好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係需要一個好低嘅收入嘅時候先至攞到嗰筆錢。其實簡單嚟講，你每年係有少少收入嘅時候咧，其實基本上你個每年嘅 GIS 嘅 payment 就係一路慢慢咁降低，直至係冇為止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有呢個福利。但係我又唔覺得話真係可以完全係靠晒佢哋嚟過我哋嘅退休生活咯。嗱，咁早喺2年前嘅時候咧，我哋之前都拍過一條片，就同大家計過咧，到底我哋喺加拿大退休嘅生活咧係需要幾多錢㗎喎？咁我記憶之中咧就係我哋有幾個唔同嘅 scenario 俾大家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喺過去呢2年嘅時候咧，個 inflation 咧都係真係好犀利啦！呢個通貨膨脹，所以咧其實今日咧單靠政府去俾我哋嘅福利去退休嘅話咧，其實我真係相信唔係好夠啦。咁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俾5個秘技你點樣係除咗 CPP 之外，令你有一個更加有保障嘅退休嘅生活。第一個咧就係話，我哋會建議你咧就係會做多啲 RSP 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擺錢落去嘅時候咧，每年增值咧喺裏邊 RSP 裏戶口嘅錢咧係唔需要俾稅嘅，而你擺落去嗰額咧，亦都係會可以攞嚟扣稅用嘅添。咁即係話你擺個錢落去嘅時候，嗰筆錢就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，你會有稅退翻嚟嘅。咁其實好多人咧都會去睇就係話我睇翻今年個稅收入係幾多啦，我稅階係幾多啦，我做到嗰個銀碼咧跌咗落個稅階咧。咁就做算數啦，唔好做多啲。咁其實我哋唔好建議嘅，其實因為呢個咧本身你都係一個免稅嘅儲蓄戶口啦，免稅即係增值嘅戶口啦。咁其實應該係可以嘅時候咧就做多啲嘅。第二個秘技咧就係擺落去 TFSA 呢個戶口裏邊啦。咁當然啦，每年咧政府咧亦都佢個限額喺裏邊啦。咁咧我哋會建議咧，如果你哋係有多餘錢嘅時候咧，就其實真係要做盡呢個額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勤力做嘢揾錢啊嘛，你 TFSA 裏邊嘅賺到嘅錢咧都係唔需要俾稅喎。最好咧就係話你連攞翻出嚟嘅時候都係唔需要俾稅添。咁呢個又亦都係做一個免稅效果啦。咁第三樣嘢啦，就會睇翻就係話，我哋會建議我哋 client 咧就係做一個叫 Insure Retirement Plan。咁其實咩嚟咧？嗱，之前頭先我講咗 RSP 同埋 TFSA 啦。咁其實佢咧兩個之前都有個限額嘅。RSP 咧就係 based on 你每年收入係幾多嘅18% earned income 先可以擺落去啦。而 TFSA 咧政府每年就會 set 咗個限額喺裏邊嘅喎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建議你去做呢個 Insure Retirement Plan 咧，其實簡單嚟講就擺落一份保險嘅計劃裏邊。而保險嘅計劃裏邊咧，其實係有一個 tax shelter 喺裏邊嘅，每年賺到嘅錢增值係唔需要俾稅，而攞翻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個合法途徑係點可以幫你係唔需要俾稅嘅喎。咁呢個亦都係會大大增加咗你退休裏邊嗰個收入啦。咁第4樣嘢咧，我哋要講下就借錢去做一個 investment 啦。嗱，咁點解話借錢做 investment 咧？咁聽嚟講就話係好高風險，但係我想講就係話。借錢做投資咧，其實唔係每個人都係啱用嘅。我係做咗咁耐咧，其實有啲客人係好中意啦，有啲客人覺得話，我真係完全唔敢做啊，唔敢知。所以其實因人而異，唔係一定個個啱做。但係佢好處係咩咧？就係話，當你今日去做借錢嘅投資嘅時候咧，你開始咧其實係可以有一大筆錢係借翻嚟，然後同一個 real return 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倍增咁上落去。咁當然啦，你借錢咧其實就要俾利息啦。咁而俾利息嘅好處係啲咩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個投資係有機會衍生咗個 interest income 出嚟俾你咧，你俾呢個利息咧，亦都係可以扣減咗係你嗰個每年嘅收入嘅喎。咁其實如果我哋今日去睇翻就係話，我哋每一日咧好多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做緊呢個槓桿嘅投資啦。嗱，簡單嚟講，其實大部分人加拿大都有自己住嘅物業啦，自己住嘅地方啦。其實只係有少部分嘅人咧係一次過係俾錢去買晒間屋嘅啫。其實大部分人咧都係俾咗個首期，然後跟住慢慢去供借錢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槓桿嘅借錢投資方法喎。咁好啦，第5個秘技係啲咩咧？咁我交俾你啦 ，Emma。
嗱，Kingston 啊，咁其實除咗我哋之前講過嗰4個唔同嘅秘技之外咧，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嗱，自己出嚟創業，可以自己出嚟做生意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儲錢嘅方法嚟嘅。需唔需要話一定去開間鋪頭去賣嘢咁樣樣咧？咁啊，其實又唔需要嘅。嗱，即係阿 Kingston，其實你睇中我入行啦，係咪？咁我以前都係有份自己嘅9 to 5嘅工去返啦，之後我就有個好似side job 咁樣，咁就開始咗做呢一行啦。咁啊冇幾耐之後咧就做埋 full time 添。咁其實咧都係創業嘅一種嚟嘅喎。創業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哋嘅收入咧就會去入咗我哋自己嘅一間corporation 一間公司裏邊啦。咁而喺年尾嘅時候，我想譬如話去出幾多糧俾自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有個控制權啦。或者譬如話公司有幾多 expenses 啊，咁我哋亦都可以控制啦。變相咧，譬如話投資頭先我哋嘅CPP 1、CPP 2，咁我哋變相咗會有個 control，有個控制，可以到底想唔想 contribute 幾多落去咁樣啦。我哋未必話揾幾多錢就使晒咁多錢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唔需要使嘅錢，我亦都可以 keep 住佢喺間公司裏邊。咁其實好似有啲會計咁樣講嘅時候，其實你公司咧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account 去儲錢喺裏邊嘅。因為喺公司嘅層面嚟講，如果佢唔出糧俾你咧，其實亦都唔需要打稅住，咁都算係一個 tax shelter 嚟嘅。理想嘅退休生活係要有計劃嘅，盡早計劃，因為時間係你個朋友。咁第一步係要做啲乜嘢呢？就係用呢個 QR code 同我哋聯絡，或者 WhatsApp 我哋都可以。嗱，咁同大家預告下啦，下一條片呢，我哋會同大家講15個報稅嘅秘密，幫你慳稅慳到盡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如果想完善制定你嘅財富投資、稅務、退休保障同埋傳承規劃嘅話呢，而家有個優惠俾你，即刻掃一掃呢個二維碼領取優惠。我哋嘅持牌顧問會為你做一個加拿大全方位財務分析，為你提供一個單對單個人理財同埋投資嘅策劃建議，絕對唔收諮詢費。你仲唔立即行動？如果你未 ready 做諮詢，又或者有其他問題嘅話，不妨 WhatsApp 我哋啊！如果今日呢條片幫到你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、留個言、俾個星星 emoji 我哋，咁樣可以幫到我哋 YouTube 嘅演算法，亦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同埋呢條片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多謝繼續支持 Novello Wealth。